大家早晨，歡迎收睇天文台嘅呢節天氣節目，我係李志豪。今日我哋繼續受住一股東北季候風影響啊，朝早咧都非常之涼下㗎。今朝早嚟講啊，市區氣温咧都係喺13、14度左右，而普遍咧新界都低一啲嘅喎。咁大家今日咧就要着足夠嘅衣物出門口啦。而至於天色方面啊，今朝早我哋喺大範圍嘅衛星影像就見到，雖然沿岸地區有多啲雲層覆蓋住啊，不過我哋預料呢啲雲層都會逐漸咁轉薄，我哋今日都會見到唔錯嘅陽光㗎。所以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將會係咁嘅，係漸轉天晴啊，天氣係乾燥㗎，朝早係相當清涼，而最高氣温日間上升去到最高嘅20度，而風方面係吹和緩嘅北至東北風。而再長遠少少嘅天氣，我哋一齊嚟睇下電腦預報圖。預料呢股乾燥嘅東北季候風未來2、3日都會影響住沿岸地區啊。呢一區咧天色會唔錯㗎，朝早會係清涼嘅喎。咁所以我哋嘅天氣展望方面係啊，之後嗰2、3日啊會係天晴，日間乾燥㗎，朝早會係清涼嘅喎。要注意翻啦，內陸地區咧日夜溫差會頗大㗎。而下個禮拜中期嘅時候啊，氣温就會稍為回升。咁今節嘅天氣節目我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見。